又到食 buffet 嘅時間啦，行入門口先，哇！見到個好靚嘅陳列櫃啊，基本嘢啦，一啲七彩繽紛嘅甜品，睇睇個場唔算太大。再望一望，有個海鮮區、生果，同埋呢有一啲玫瑰糕啦、朱古力蛋糕啦，仲有一啲 cream brulee、西米露，仲有一啲唔同肉類嘅 ham 啦，見到鴨胸啊，同埋三文魚、番茄、芝士。熱葷有小炒王啦、水煮魚，另外後邊兩籠牛肉燒賣同豬肉燒賣唔使開啦，仲有一碟鮑魚炒飯、香菇時菜螺片咁樣啦，真係時菜啦呢碟。仲有一個石斑魚啦。燒味其實個樣都好靚嘅，唔夠飽嘅可以食個湯麵、鮑魚粥，仲有燒龍蝦。如果想食呢，就要排隊啦。仲有扁皮鴨、T 骨扒，同埋呢比較多人排隊就係呢個生蠔區啊。當你落單呢，佢會即刻幫你洗，但係其他凍嘅海鮮呢就遜色少少啦。咁咖喱蟹呢限時供應嘅，咁啊都要排隊先有啦。咁仲有啲飯後嘅甜品啦，咁仲有呢個鮑魚都係要排隊攞噶。呢個撻都係限時供應。壽司區有啲熟蝦、冷麵、金蝦。好啦，嚟到飲品區啦，陽光檸檬茶、菊花茶大部分飲品都有嘅，除咗酒類另外要加錢之外。食飽當然是要試下呢個甜品區嘅精美甜品啦。咁總括嚟講呢，依間尖沙咀朗廷酒店 The Food Galaxy 呢，佢嗰個食物選擇基本上唔係太多，海鮮類甚至有時候長期都係冇人去 refill 嘅。性價比嚟講呢，其實就比較一般。咁勝在有呢啲咁靚嘅甜品點綴一下，睇完你哋會唔會去試下呢？如果想知道更多美食嘅話，請 like and subscribe our channel。